Postcovi， 我包了什麼給家人補費呢？早晨咁多位早晨，早晨，阿妹仔好多人咧都問我究竟平時會煲啲咩湯，燉啲咩湯？咁呢一個湯咧其實係非常之簡單嘅燉嘅啫。咁好多人都問我即時有時細路哥咳大人咳又好，或者 Postcovi 咧，我都覺得係非常之好嘅一個即係健脾唔係健脾咯，補肺嘅一個湯嚟嘅。今日我教大家點樣嚟煲啦。呢一個叫做糖沙參。咁好多人講喂，呢啲嘢好甘嘅喎，細路哥唔飲嘅喎。其實糖沙參咧係潤翻個肺，又化痰又止咳嘅，係非常之好嘅。呢個糖沙參咧，你去到邊度都有得賣，唔係好貴嘅啫，即係幾條都有幾十蚊咗嘅，係啦。So 呢個咧你要煲嘅時候咧就要剝碎佢啦。而咧好多人講喂，會唔會澀㗎？如果你驚澀，其實我都會加啲百合、蓮子，呢啲係蓮子啦。跟住呢個係蜜棗，咁樣一齊煲嘅。咁如果男人嘅話會覺得喂，我唔中意飲甜嘅嘢 ，OK no problem 嘅。咁你要加啲咩呢？我就會加泡參落去嘅，就會甘甘地或者係花旗即係參蘇啦咁樣嘅，係啦，就擠落去一齊去燉嘅，燉4個鐘就得㗎啦。咁好多人就同我講喂，呢啲又唔俾一包包買咁樣，即係唔可以一 set 買。咁其實你買多，你平時煲湯都可以擠㗎嘛。尤其是百合百合、蓮子呢啲咧，係其實你煲湯嘅時候係可以擠嘅嘢，咁啊可以甜少少細路哥會飲嘅嘢嚟嘅，就唔會講話嘥嘅。咁樣我就好中意買一包，即係同嘅咁樣嚟摻。我覺得比較好啲啦。咁啊就話你啲平時都用到嘅嘢，所以唔會講話嘥嘅。你勤力啲就得㗎啦。中到佢死一飛咗。咁樣就入嚟啲啦，將佢碎碎。細路哥飲㗎啦，老公飲㗎啦，燉4個鐘就得啦。咁你有燉咗最好用2鐘啦，因為我用呢隻燉4個鐘都得嘅。呢啲咧係百合、南杏都係呢啲部分嘅，咳都可以飲嘅，即係你特別開加埋嗰個想看我下一集包什麼東東？先來個再說吧，拜。